歡迎嚟到你愛做的事，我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係 Christine 官泳儀雷波士，仲有我個拍檔喺度跟啊，係啦，又係我哋啊！正做文化 YouTube Channel，記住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。又唔經唔覺又一個禮拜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喂，你有冇去到呢一個 so far 有冇去到呢一個啟德嘅咩話體育園啊？又咗唔去到。係啊，我唔成日唔知佢。我有去過附近徘徊。係啦。去到附近工作。係。冇入去。總之唔係動物園，就係冇逼入去，冇錯。冇逼入，好靚咁啊！仲係啦，未完。好啊！人哋啱 grand opening 啊嘛。有耐都未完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好耐啦，3月1號啦，係咪啊？即係而家我哋都仲喺3月啫。咁啊，只不過佢由一開張嘅時候，咁啊盛大啦，啲人已經覺得咁奇怪啊，點解你又唔可以做 live 嘅？一定係要即係錄播咧？但係錄播咧，我有睇下，都有啲棘。我冇睇到，但係睇到個 kick 位。咁你嗰個 kick 位係點樣 kick 法咧？咪睇到棘位咪玻璃鞋咯？咩玻璃鞋啊？咁咪搭正12點就嗌人走嗰啲啊！哦，嗰單係第二單，唔關事。人哋講緊 Grand Opening 啊。咪嗰比賽。嗰個係比賽，嗰個唔關 Grand Opening 係棘邊個位啊？唔記得咗。Grand Opening 咧 ，suppose 咧政府部門佢哋就話咧呢一個咁係冇食啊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係阿老闆請我哋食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咧就講緊嗰個體育園咧開頭就係3月1號咁盛大啦，但係咧又有歌星啦，有容祖兒啦，又有阿 Lam 啦，又有葉倩文啦咁樣，咁啊仲有啲睇我哋嘅香港體育運動員啦，有係咯，盛事嚟㗎嘛，係啦，盛事嚟㗎嘛，但係 end up 咧就係點解咁得意又唔可以做 live 咧咁樣？咁啊據佢哋嘅報道嗰陣時講咧就係話因為咧佢係想要做到盡善盡美，咁就咧剪輯咗，係啦，即係幫佢即係就整好咗，然後先播咁樣，咁就等大家都可以睇得安心咁樣，大家都快樂。但係當我睇，先快樂。但係我睇開心，唔好諗錯咗。開心，係啦。俾少少時間我，你仲開心。佢又冇咁樣講，不過係。咁個心態係咁啊嘛。係咪啊？咁我哋就係咯，咁啊諗住係盡善盡美。end up 其實我哋睇電視嘅時候都覺得有一個位係有啲棘咗嘅，即係播嘅時候，咦點解又斬咗啊？有明明係有唱緊上海灘，咦明明講下一個鏡頭。係啦，上一個鏡頭唔知講緊啲乜嘢，下一個鏡頭咁快又上海灘嘅，明明 MC 都未聽咁樣嗰啲啦，咁即係呢啲棘位都會出現到嘅。咁但係呢個都唔算棘，最棘咧就係你頭先講啦，就係佢喺呢個體育園做第一場比賽，即係最盛大㗎啦，就係士碌卡，濕緊 Q 嗌人走。咩叫濕緊 Q？唔係啊，篤波我哋寫條濕 Q。哦，係咩？即係咪會咁樣喺度瞄嗰陣時，咪會整幾下嘅？係。嗰啲我叫濕 Q 咯。現在已經係夜深啦，請各位準備整準備。你唔好理我，你走先。我繼續啊，你走啊。其實真係幾影響，咪最影響就係人哋諗住第一場就歡歡喜喜去睇，但係去嗰陣時係啊，咪就係咯。但係就好唔開心咁走，係咪？咁啊，好奇怪，我覺得係都係個溝通問題啊！開頭我睇完出嚟，我開頭就人唔通跟國際規矩，但係我又好似冇聽過國際規矩，即係睇咁多年波，好似冇聽過。咪終於都完場啦，終於都搞掂咗啦，搞掂咗即係已經係成個比賽已經完結咗啦。啲人後尾就冇呢個問題出現，只不過就係第一次係第一日咁啊，有一啲咁嘅甩碌。我都明嘅，啲人可能好緊張，就乜都揸正嚟做。
我又唔知，我成日覺得咧，因為我做開 planner 啦，我又覺得呢啲係有少少公關災難嘅。我成日覺得咧，佢而家係啊，如果嗱，你諗下啦，我搞咗咁大壇嘢，我梗係希望大家歡喜噶嘛，係咪？買飛嘅歡喜，嗰個 vendor 又歡喜，個個都歡喜。咁若然有啲嘢唔歡喜，冇問題。如果錢解決得到嘅，我覺得可以。呢個係問題啦。係啦，聽打嗰陣時咧，通常就唔會包呢啲寫得咁清楚唔明嘅。跟住做嘢啲人咧，又唔知邊度恨你有冇錢，同埋咧應該揦嘢咧，唔知計落邊個頭上。明白。咁咪所以唔好啦，穩陣啲，處理咗先。可能後邊啲我唔知，可能啦嚇，記住嗰啲可能，可能係做嘢工作人員啊，其他啲我唔知，我哋唔知啲嘅，同埋唔知嗰時講明係咁嘅，多咗啲人點算？啲人唔走點算？打到天光點算？係咪安全啊各樣啊？係咪電費點計？行政費點計？係咪啲人工點計？咁咪會咁咯。你講嘅所有嘅問題都唔係一個問題，個問題就係而家趕人走就係一個最大嘅問題。咁最大嘅問題趕咗人，好似話咩話？如果唔係做輕警察，報警打999，好嚴重，係啊，一定要你走，係啊，若然唔係就打999咁，係啦，有啲似靜坐抗議嘅 feel。嗱，真係幾好笑嘅。但係我就係覺得，如果你第一場係啦，我對唔住，我係溝通上有問題，咩問題都好，你頭先所講嘅都係一個問題，咩嘢都好啦。其實我呢一場就算啦，我就補翻錢俾你。我又覺得咧，對於嗰啲觀眾嚟講咧，都起碼落咗啖氣。係咪補第二、第三日？阿哥哥，第一，我明明去睇第一日。我個第二、第三日我又唔一定係有時間去睇，但係你知每一場有唔同嘅選手噶嘛？我捧第一場嘅選手唔同第二、第三日，根本係兩回事。第二場嗰個冇頭髮嘅，我明明去睇劉德華，你突然俾阿郭富城俾我，雖然大家都好好睇，係咪？可能覺得第二場係我嚟嘅。咁咪大鑊啦，係啦，我仲大鑊添，俾埋錢我都唔去睇嘅。但係而家突然間俾3個，我話俾人聽，我銷售率到50%。我要劉德華，快啲俾翻劉德華啊！我唔要睇嗰隻筋啊，我唔要嗰條黐筋。叫劉根華。係啊，冇問題，我覺得。係咪先？咁我成日覺得錢如果係可以嘅話，起碼解決到多少少嘅問題咯，我覺得。佢好似有退款係咪？冇啊，佢淨係話賠償，同埋佢話賠翻啲紀念品傾緊，係啊，俾翻劉德華隻杯俾你。有鎖匙扣，因為一隻宣傳單張，因為第一日嘅好有紀念價值，炒得起嘅。我覺得3月1號嘅飛票尾，又或者係阿哥哥同埋妹妹，又唔關事喎，海洋公園嘅喎，係啦，攞唔得喎，係咯。我所以呢個唔係好明。同埋好似又話，跟住有啲飛又話乜都即可能要實名認證㗎嘛，之前。有啲有啦，同埋後尾又話有明明叫你唔準帶嘢飲，唔準即係好嚴謹嘅，跟住 VIP 位又有水提供，又有一樽水。咁跟住先提供唔同，我入場俾嘅又唔同。喺入場裡面俾，但係佢明明話俾你聽係唔可以帶入去嘅。唔可以帶去入場俾嗱。睇佢行咩制度？以前點解唔得咧？就有一人試過掟水樽。如果咁嘅情況咧，就真係唔俾裏邊有水嘅。係咁 VIP 唔掟水樽嘅。VIP 高級。淨係嗰啲唔係 VIP。其實 VIP 掟水樽準啲嘅。我使多啲錢行準啲掉。如果你所講嘅嘢係啱數嘅話，我可以瞄你埋嚟握手，你係 PK 嘅話，你哇就幫落嚟，拉住你手。咁咪即係唔成立啦，係咪啊？咁以前咁係啦，咁啊所以就開始可能揾唔到你嘅藉口啊，因為之後咧就跟住有人問佢嘅點解，佢話因為係 sponsor，唔係佢話因為 sponsor 另一個問題啦。sponsor 有陣時有機會有嘅，係啦，佢話 sponsor 已經有本身有飲品 sponsor 咧，其他就唔俾入場，就係咁解。唔係，佢意思係話咧，因為嗰啲 VI 即係嗰場裡面有一啲 sponsor，咁所以淨係 VIP 有。所以得一啲 sponsor。咁啲人又話係啦，你咁鬼孤寒嘅 sponsor 埋嗰啲人啦，係咪一次個個都有？因為 VIP 咁細 area，大佬公眾場幾萬喎，而家唔係以前喎。咁咪嗱因為我成日覺得咧，
覺得即係你香港做咗咁大嘅城市，有一個咁靚嘅體育園，我做乜要有一啲 bug 去俾人哋講咧？我點解唔做好啲咧？其實我唔係咪先？介意有嘅，不過即係從來都應該有都好正常，即係你真係要行順佢，咁而佢亦都試過幾次㗎啦，好多次，俾咗好多錢，次次都100蚊一位喎，大佬，好多錢，咁你諗下，我又攞唔到，俾咗好多公務員係啦，攞唔到嘅，係啦，翻緊工嘅時間去試係啦，所以可能佢啲人就 hea 啲咯，求其啦，去到生存到，要翻到嚟咪算。唔係我覺得可能簡單啲。嗱就咁樣做，即係你譬如做 event 又好，做咩都好，咁樣梗係有一啲咁嘅 bugs 㗎啦，即係難免㗎啦。但係如果呢隻係大筆。係大筆屎，我大筆嗱，其實大筆細筆都好啦，最緊要就係一筆可以勾銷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如果即係要改善同要進步啦。係啦，即係首先就係話，如果嗰班人哎呀好唔歡喜喎，有少少哎呀，真係有啲北喎，點啊好㗎？地震，我腳咁長，對唔住，淨係對腳長嘅啫，命都係。咁我又唔知，我覺得你係嫌棄係咪？一陣再餘震，嫌棄咗係咪？嗰細餘震。所以我會覺得，如果既然有啲事情發生嘅話，咪俾少少錢學。如果解決到嘅話，咪解決咗佢咯。即係係咯，令到大家都開心啲，啲人啊覺嘈得少啲，投訴少啲啦。好現實嘅公關啲嘢咪就可以去得快啲咯。即係唔係大部分好多嘢真係可以用錢解決到嘅公關中啦。但係真係啲人識唔識 realize 同埋制唔制咯？即係佢覺得嗰件事係咪咁重要？即係譬如我哋或者就係本身嘅意識唔夠強。我哋搞 wedding 啊，都試過一啲咁嘅災難啦，都唔關我哋自己事嘅，都要揞錢出嚟賠啦。係啦，咁但係當然去到 end up 後尾好彩就唔需要我哋去賠償，但係我哋都預咗㗎啦，即係預咗，即係有喂咁冇辦法啦，獲咗就獲㗎啦，冇。所以唔係好似保險一樣咯。係啊，有陣時收入要多翻啲，就係 compensate 呢啲嘢啊嘛。一鑊就翹起嚟嘅。冇啊，所以我都希望即係如果啲政府官員或者政府部門做嘅公務員，佢有聽到我哋嘅呼籲，我希望大家係做好啲嘅。我作為香港人，我覺得係好歡喜嘅，有一啲咁開心嘅事情發生啊！終於有翻個似樣啲嘅場地，有個體育園，大家有競爭性。係咯，因為真係出現過一個問題嘅，嗰陣時可以講好多人都冇了解嗰陣時，譬如我嗰陣時講關於演唱會工作嗰啲啦。咁啲人話：誒點解要揾呢啲人嚟啊？或者收到咁貴？我話真係唔關人哋事，人哋嘅價值係咁高。因為我冇佢嘅電話。人哋你冇同佢坐低食飯傾偈。因為嗰陣時啲人問：喂，呢個我揾到我揾到，但係啲價值啊咁高啊咩？我話喂，人哋開始個問題好現實地，嗰段時間係希望而家去改善就係人哋真係覺得香港冇咗嗰個優勢。因為你地方第二樣嘢咧都係錢嘅問題。人哋真係要收咪錢，因為其他地方俾到咪錢，佢有咪價值。你香港個座位唔夠啊嘛，你計唔到條數，咁你又冇變咗冇價值，人哋咪唔嚟咯。咁加上就係喂，你而家你仲唔努力爭取，人哋去其他國家個號召力影響力大過去你呢度，咁你價值自然蝕咗啊。咁佢真係咁講，喂，我嚟係真係嚟當收錢做嘢嘅，唔會因為嚟完香港演出而令到我好有名氣嘅。但係本身已經咁有名氣啦嘛，你先可以吸到錢啫嘛。調翻轉頭，唔係因為你幫佢做大名氣。調翻轉頭，若然佢冇咁嘅名氣，你就唔會揾佢啦，係咪先？你唔好諗使咁錢揾佢啦。係啊。但係如果係真係就算要曝光嘅啫，係咯。我隨便出去其他亞洲國家，我個名氣大過佢，同埋我人多。我條數真係喺度啊嘛！冇，我得兩樣嘢嘅啫。嗱，一係錢一係面㗎啦，你冇面就揾錢㗎啦。咁啊，只係你自己一廂情願覺得令到佢好嘅嘛，但係其實真係唔係嗰樣嘢咯。所以呢個真係要知嘅。同埋咧，我想話咧，嗰個場好似仲話咧查票嗰陣時，頭先我實名認證咧都有漏洞啊。又話咩？我俾人入咗嚟啊嘛。因為我想睇下，我想講個 point 咧，當聽到就咧。其實好多時咧，後門係冇乜人查嘅，都玻璃。我唔係喎，佢如果由後門入咗去，然後扮晒 VIP 嗰下勁喎。唔係佢可能冇位坐，但係就係好想入去。然後明明 VIP 坐咗喺度，嘢嘅人查或者你起身嗰個位係我嘅，或者係 cool 咧，你經貨 lift 㗎嘛，好多嘢。冇人阻擋。
唔係。即係希望呢個真係會有控制下啦。Anyway 啦，我覺得就即係所有嘢都係喺錯誤中學習嘅。咁、你有啲錯誤嘅咪冇啊，咪加油努力，同埋有進步嘅空間。我都希望香港越嚟越好。我覺得會進步嘅。亦都希望可以多啲國際巨星可以嚟香港。要啲時間。係啦。希望多啲國際巨星，唔係多啲國際笑話。係。唔係咁係真㗎嘛？個個都有笑話嘅，不過可以處理咗就唔會俾人笑㗎啦。笑一陣好啦，係啦，咪同埋都係經一事長一智啦。係咯，係。咁我覺得有咁大場地我都話係好事嚟嘅，即係好多嘢已經喐咗，咁咪希望慢慢喐得再多啲，係點樣做？就千祈唔好話唔關我事，錯一字，咁就唔得啦。係啦，你明白嘛？係啦，下下都唔關我事㗎，又唔係我，喂個個你又推我，我係話唔係。咁嗰個有少少嘅文化係咁啊嘛。咪就要改善咯，我都希望我哋叫自動落閘機制啊嘛，就係一嚟就嘭一聲先啦，唔關我事。係呢係咩事都係佢，係啦，係啊。我幫你睇下係邊個，我幫你查一查先。唔係啊，其實嗱，又調翻轉頭講啊，其實喺私人公司啊，唔係話喺政府公務員啊，喺私人公司嘅機制，呢啲咁嘅事情，嗰個最大粒嘅就要出嚟孭㗎啦。唔係香港文化好似有陣時真係有少少唔同。嗱，你知我做韓國㗎嘛？我哋點解會做嘢好小心咧？冇辦法，我哋係上身嘅。即係你一見韓國啫，三星咁啊，咩都好，阿頭拉係拉㗎嘛。你下面做錯照拉㗎嘛。總統係咪話你監管不力㗎嘛？係。咁啊，所以真係會小心呢一度。但係香港冇呢個制度好多時，即係等於借完錢間公司執咗笠就完。係咪真係唔齋？借完錢緊。或者唔知做完單嘢，總之蝕咗，唔係個人啊。譬如你公司嘢做嘢嗰啲，總之你做完單嘢咁標時執咗去開間公司係完咗㗎嘛。即係可以有呢啲咁嘅法律漏洞、灰色地帶、法律漏洞走盞。咁咪全世界都有唔同嘅法律漏洞。OK，只不過我哋唔識其他人嘅啫。咁但係就係有啲文化就真係實在有得卸有得走。都係嗰句啦，我都係希望香港越嚟越好，咁就如果佢改善得到，咁啊自然就會好咯，就係咁樣，係啊。期待我期待等佢好啲，我先去參對。咁我又唔使，我覺得一定會好嘅，不過就係啦，總之好多錢都包唔到件事。總之就錯誤中學習。我就覺得係咁講啊，呢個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。咁你有味喺度咧，慢慢磨啦，磨合下咧，啲嘢就會順㗎啦。啱嘅，每一樣新嘢都會有咁嘅情況。其實我覺得已經係進步咗係咩咧？起碼有做測試有成。第一啦。以前冇為你咁啊，台灣人哋使好多錢做個棒球場，知唔知啊？即係做個棒球場又話咩國際級水平咩成啊？又話我自己會監測啊成啊 ，end up 咧 cap 好多水啊成啊 ，end up 嗰個場草地會生菇啊嘛，真係㗎。跟住有生菇，係咯，有竟然喎呢啲咪草地，你試下有。唔止有生菇，仲有四菇。會有跟住會水浸，會流水，跟住會有沙石。所以香港好好㗎。喂大佬，唔知幾多億台咪8億剩幾多億？咁你跟住。而家話要拆咗佢，就發現裏邊好多問題，鋪嗰啲嘢啲層數全部唔合規格啊，成啦，跟住又話重新起過啊。最叻就係同一個人去做監管喎，即係佢賺咗3浸㗎咯喎，大佬。係啊，咁樣啊，即係我天外有天。算啦，首先我哋又唔係住喺台灣，我哋講翻香港先啦。嗱，講翻我哋個 topic 啦。講咗咁耐，我哋都仲未翻到我哋個 topic。可以未㗎？你可以呢集完全唔係 topic 都得。你係咪想避咗呢個 topic 唔想講？我想話俾大家聽，今集咧本應咧我講呢個 topic 嘅時候，我本應想講呢個 topic 嘅時候，我問下根嘅意見啦。咁啊都嗱佢喺度咁樣講下，窒下窒。其實咧好多嘢都唔知喎。如果你冇乜聽過。如果你多嘢講都可以講嘅咁。我哋話唔知點解嘅咧？冇咩講。點解咁忌諱嘅咧？咁樣。今集呢個 topic 就係話，嚟啊！可唔可以同前度做翻好朋友？我問一問你啊，根使唔使走到咁遠啊？做咩？怕醜啊？紅都面晒啊？你有好多前度咩？你啲前度係咪做唔到好朋友啊？所以你咁緊張啊？錯晒！我好多前度，唔係好多前度。
啲前度真嘢而家講啊！比例其實係大部分都係做翻朋友嘅。咩叫比例啊？大部分按比例。做而家你唔好執大部分比例。比例上係啦。哇！我差唔多個個都係好朋友喎。即係我係嗱，曖昧係好朋友，前度係好朋友。咩叫曖昧？可能有啲曖昧關係啊，係咁意思。即係唔係又唔係真係拍過拖，或者似㗎啦，跟住又或者佢以為同我拍過拖，但係其實我根本就冇同過佢拍拖。啲高手啊分別，係咪呢啲咁樣？我哋啲犧牲嘅呢啲分別，唔係我同佢啊，你放心。我同佢冇關係，完全冇關係。完全冇任何我哋只係啦，我哋只係 partner， 係做嘢嘅關係，係啦。咁啊嗱，咁咧，我都喺網上邊攞到一啲資訊嘅。好驚啊！你啲開始網上邊啲資訊由你啦，嚟最中意聽啲資訊。佢話嗱，你覺得即係我嗱調翻轉頭啦，我唔係問你啦嚇，我當你係俾個意見啫。你認為咧男同女計啦，你覺得女仔唔想同前度做翻好朋友嘅比例多啊，定係男人唔想同前度女朋友做翻朋友嘅比例多呢？女仔可能會多啲。你覺得啊？呢條界線可能會清楚啲。等我諗下先，我諗緊，因為我唔係啊嘛，但係我有啲 girlfriend 係確實係嘅，係啦。咁因為咧喺我揾到嘅資料上面咁樣講啦，佢就話一段戀情當中，前度往往咧即係提點樣唔提都係有呢一個話題㗎啦。咁樣喺男女不同嘅角度，邊個會對自己從前嗰一位最決絕？咁咧佢就話咧，原來真係你講得啱，係女人。呢方面都係專家。因為佢仲有邊方面係專家？我即刻停咗添。專家。佢話咧，女人咧，你唔好諗住佢對感情好感性，諗住愛過嘅人就唔會咁絕情，但係恰相反。因為咧，我係講緊咩大佬？英文嚟嘅大佬 ，HOP 係咪啊？係啱咪？HUB 啊，HUB 係喎，恰話啊你又啱，咦？你睇開嗰啲，唔怪之你咁。我上面學數學嘅。唔怪之你個 pronunciation 咁好啦，係啦，就係啦，因為擔心女朋友同前度復合嘅男士們咧，你而家可以放心啦，因為咧71%男性咧係選擇同前度可以打招呼嘅，跟住有冇話有幾多人？有46%，唔係佢100%啦，當佢咁樣計係咪啊？46%嘅女性咧就揀避開或者扮晒睇唔到。係啦，咁咧其實你會睇得到咧，其實女性對於前度咧，做咩咁好笑嘅 ？Unfriend unfollow 啊！係啦，跟決絕啊，又係喎！而家新嗰啲咧最慘咩 ？Unfriend 又 friend 翻 ，unfriend 又 friend 翻。即係又出入咁樣係咪啊？唔係同埋咧，你一係佢女朋友，唔係你一係佢女朋友嘅時候咧，你就已經係點講啊？已經要將你嗰個 status 咧由 single 轉做咩話？打卡咗available 係咪啊？要咁樣㗎？我唔知 in relationship。in relationship。OK。single be available。陰公嘅 single 唔係 unavailable。哎呀，我翻去要改翻。哎呀，將啲真嘢講出嚟。怪得係啊，咁耐都冇運行。然後你會見到咧，有好多時啲前度咧好中，你又點啊？太緊張。你係咪想綁住你啲腳啊？冇事啊，冇事，冇餘震。麻鬼煩啊！你真係，你唔使咁緊張㗎，根。係啊，我哋講翻體育員先。你唔使咁樣㗎。咩啊？你係咪驚啲真嘢講俾人有人知道啊？唔會，冇人睇你個 channel 㗎。梗係知啦。係啊，我驚人哋睇你嘅 channel 啊嘛，大佬你。我使乜擔心啊？真係係啦，因為佢哋好多時咧，即係啲X 嘅男朋友女朋友咧，好中意咧偷睇嗰啲前度嗰啲 story。會啊，經常發生㗎。係啊，我成日聽啲人都係話 stop 翻轉頭啊嘛。啲人講星座嘅話就係天蠍座啊嘛。聽得太多啦，即係嘅特別。Scorpio 係啊，但係 Scorpio 特別會好留意睇翻之前嗰啲人佢哋嘅動向，所有嘢。我唔係天蠍座，所以唔會。
我連自己身邊啲人都唔得閒睇，何況仲要睇其他人？自己啲嘢都唔到睇。睇咗就睇咗啦，人哋可能就唔出聲嘛知係咪咧？咁咪叻咯，真係。咁你睇咗做咩要話俾人哋聽啫？咁啊，重點係佢睇完你話翻俾人聽有睇到啊嘛。喂，但係咪真係咧？即係啲女仔咧，其實係比較唔想再同前度嘅男朋友啦，或者係 X 老公啦，都唔可以做翻朋友嘅。我會覺得平時聽落就成日都即係無論睇電視睇咩成咧，都係男人係最絕情嘅，即係好狠嘅、狠毒嘅男人。但係發覺咧，現實咧唔係女人狠毒，而係發覺女性嗰度咧有咩嘢情況出現，特別係感情呢啲瓜葛咧，可以好決絕。係㗎，好決絕。係啊，真係伏一聲話以後不見就人間蒸發，真係啊，即係冇一絲留戀嘅。係。男嘅反而會囉攣，即係我亦都聽過有啲 case 咧，即係以前咧好多年前嗰陣時。你唔好話你自己啦，你聽翻嚟先啦。不嬲啦，我覺得真係唔係我你自己，真係唔係我自己。即係有陣時以前有興啲酒吧去識人啊、傾偈啊，有陣時有緣分嘅時候，大家又温馨一晚嗰啲啦啲嘢，係跟住咧。然後第二日咧，爭一晚嘅啫，識㗎，係啊 ，one night only， 係咯 ，one night only， 企喺度嘅，係啊，嗰啲啦，咁啊唔可以坐喺度。跟住第二日咧，真係正常嘅個男士就諗啊唔緊要啦，即係都係 keep in touch 做朋友，都可能有第二啲諗法，係啦，但係可能真係諗住純粹係喂 keep in touch 啦，飲杯嘢啦，whatever 啦。女性嗰邊咧有陣時得㗎，唔使㗎，嚇 bye 咁就走咗啦。跟住反為個男士就有啲覺得好失落。係咧，係咪我好唔好咧？好唔個 relation？ 係咪話曬都叫有啲緣分啦？佢啲比分好差。係啊，點解係咁嘅咧？係咧，反為仲會喺度會掙扎翻一兩日又好咩都好，或者同人傾下研究係咪我問題？因為我表現唔好啊咁樣各樣嘢。係，但係女性嗰邊真係唔使，就係咁完。都係唔使講嘢，係啊，同埋好多時咧，即係話講離婚啊，都係雖然個男人話，哎呀，我要同我老婆離婚啊，我要同我老婆離婚，講嘅啫，但係到做嗰下咧，其實可能係個老婆就係話，我要同你離婚就真係離婚，冇得講就離，就嚟啦，冇得冇錯啦。所以冇 warning 啊，直情係啦，個男仔覺得係冇識路，你唔夠醒就冇啦，完咗。喂，我講下啫嘛，咁樣你咪成日講㗎啦，咁樣係啦，嗰啲中啦，係啊，中咗啦，拜拜，咁啊完咗啦。但係其實個男仔就囉囉攣，有好多都係喎。個比例上應該係咁嘅。同埋我嗱有，雖然佢一路都冇數據，到底訪問咗幾多人？係咁噏啲個 percentage 出嚟，我又嚟啦啲嘢，唔該啲人揾啲稍微啲數據出嚟啊，乜都噏個 percentage 出嚟算數。咁點啫？使唔使揾個精算師同你計計啊？唔使，我成日都話唔該有翻啲文獻記錄做翻啲嘢出嚟。有啲咩文獻啊？根據呢一個1994年至到1996年至到2028研究嘅嘢，從來都應該係有呢啲 article 出嚟話訪問咗幾多人做咗啲咩實驗，係根據啲咩實驗去做。唔使講咁多，我淨係問你啊，你都未必講得中啦。咁有好多人係啊，我講自己憑經驗啫嘛。人哋都係講 percentage 啫嘛 ，percentage 唔使咁認。我砌錯，繼續。唔使咁認。唔緊要，我答中咗得㗎啦。係嗱，我都覺得係嘅，但係我又有問好多男士咧，佢哋有啲又話真係唔諗住會同翻以前個女朋友有啲咩？喂，最大機會係咩咧？就係可能因為有工作需要。工作上關係，咁你有啲焗住。咁你其他關係真係唔會，咁咪嗱，除非有咩咧？除非本身係之前係結過婚有小朋友，咁咪正常咯。即係X 老公。係啦，係啦 X 老婆 X 老公正常咯。咁因為其他關係真係唔係特別需要喎，除非你個朋友圈咯。你個圈太密啦，即係可能大家共同一個 common 嘅朋友圈，好多都係，好多係咪？嗰啲 mutual friend。係啊，咁真係會咁噶嘛？可能佢真係。同埋佢本身基本上冇嗱，佢冇自己生活圈，佢全部都係嗰個圈㗎啦。係啊，一完就完咗，冇咗個圈，咁啊突然間鋪咗個 Facebook。我又係喎，有啲咧可能係個男仔就成鬼日咧都跟個女朋友啲 friend 嘅，或者個女仔成日都黐住男朋友嘅。係啦。即係佢好似冇晒啲朋友啦，即刻係喎，咪咁咯。咁呢啲咪機會大咯。咁其他的而且確冇乜特別。喂，你冇理由無端端屎忽人又真係見下噶嘛？我覺得喂，你一兩年，
因為有啲咩嘢講開，見一個蝦飲杯嘢，我覺得又唔係真係有咩問題 update 啊。如果唔係真係冇乜特別嘢需要。唯一就係所以工作最大機會咯。另外就係 Facebook 咯，即係以前冇 Facebook 呢樣嘢㗎嘛。自從有咗 Facebook 咧，真係可以揾翻，係啦，揾翻以前係好耐冇見過嘅朋友。喂，你好嘛？咁樣。我都揾翻啲中學，佢哋揾我，即係中學、初中嗰啲朋友，嗰輪先出過嚟，真係咁多年冇見過。冇。跟住有冇曖昧？可能啲唔係嗰陣時淨係問佢，喂，咩唔係咩有冇曖昧啊？有冇曖昧啊？咩唔係啊？係我諗講翻呢句啊！中學嗰啲曖昧咪實有啲㗎啦，咁樣係咁咯。咁嗰陣時跟住會食飯嗰時，我講喂，其實嗰陣時咧，其實會唔會咧？即係你喐我喺我喐你，會唔會有嘢發生？有冇問翻嗰啲嘢？雖然大家其實唔好記得，因為隔咗太多年。最記得係你，因為隔咗太多年啫。唔會記得，其實根本就係你記得。係啊。喂，咁你睇翻相，突然間記憶翻晒嚟啊嘛！喂，你諗下，開頭無端咧喺 Facebook 揾你，喂 ，hello， 你係咪啊邊個？跟住我話我話你係，跟住噥一聲就彈張中學嗰啲初中相嚟，跟住我就哇，跟住啲回憶翻晒嚟，突然間咁樣。咁我就真係有啲 Facebook 係揾翻以前啲男朋友嘅，真係有啲男朋友。啲男朋友可以開到個 group。咁我又咁去講啦，結婚會唔會請嗰啲去飲啊？我有啊，我真係有啊！我結婚嘅時候有一台咧係一台，唔係一台裏面有幾個，係曾經。我想話一台咁少，又我冇寫前度男朋友。呢三台男加前度，呢三台女加前度。唔係嗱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因為咧我哋有我同我個老公同佢即係大家 mutual friend 啊，咁所以我結婚，因為佢結婚嘅時候佢都有請我，咁我結婚咪請佢咯。咁我又覺得冇問題，不過我嗰陣時提出嘅時候，我老公有冇捉埋你上台玩遊戲啊？又未冇，但係佢就係話無論痴痴呆呆咪坐埋一台咧，你自己分啦咁樣嗰啲咯。咁但係真係有嘅，我亦都有去過前度嘅結婚。咁我都試過一次嘅，係啦，一次咁大把啦，唔該。係啦，咁我又真係冇嗱。首先我就同我啲前度男朋友啦，咁係真係冇大家關係好好嘅。有時有啲嘢我淨揾佢幫手添，咁亦都係咪因為做嘢嘅嘢好多時。咁佢可以唔幫我嘅，咁佢因為同我嘅有個曾經嘅關係，大家都係冇嘢㗎啦，咁但係就會幫手咯。我覺得冇嘢正常，因為仲有少少嘢嘅，有嘢都會變冇嘢㗎啦，有嘢都冇嘢。而家正式豐滿啦，終於係。唔係你明白嗎？終於豐。其實呢個人，即係你諗下，你同佢曾經係好朋友，大家好了解大家。一傾偈唔使講好多嘢㗎，大家好明白啊！即係知道你係咩料啦，你又知道我係咩料，你又知道我啲性格係咁衰，太熟悉啦，係咪啊？你又知道我又唔係一個好人咁樣，調翻轉頭都知道係啊，唔好再有幻覺啊！頂過都知頂唔即係知道大家係冇可能一齊可以繼續落去，但係朋友冇問題嘅，可以做朋友。咁所以我又真係覺得冇問題，但係我發覺我身邊有啲女朋友咧，我問翻佢，佢唔想見翻佢啲以前嘅男朋友，有一個好大嘅原因，你估係咩啊？落個仔咩？即係同佢落個仔，好嬲佢係咪啊？咁我又冇特別去深究，可能有機會。如果唔係就係出個軌，即係對方出個軌。係啊，我唔知邊邊。咁我又冇特別深究，但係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。佢依個即係以前嘅男朋友，同而家佢識，即係而家講緊十幾廿年啦，唔係個個都 keep 得到。你要知道，當你唔係仲係 keep 到你22歲嘅時候，你而家已經係52歲，你個樣啊，所有嘢嘅狀態已經唔係以前22歲。佢擔心。俾佢見到嘅時候已經唔係嗰個諗嗰樣嘢啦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明我以前係女神，但係而家係大媽神
咁你明唔明？呢啲係都常態嘅喎。有少少會覺得都常態㗎，嘅係啦，即係同埋有時反為調翻轉喎，應該話哇 keep 得好啲人先話哇呢個我幾大都出嚟啦，真係唔係就死我可以同啲男朋友，唔係啊時男朋友見面就咁你有解少少啦。嗰種係啊！突然間嗰台人啲舊同學一行出嚟，你比下去呢個 keep 得好嗰個咧，佢就係嗰啲感覺。比下去係嘛？係喂，呢個又係真嘅喎，調翻轉嗱，好似嗱，你唔好講男女朋友啊，淨係講嗰啲咩中學同學會啊嗰啲係。若然唔好講女仔啦，講啲男人啦，男人講咩？唔係講樣貌噶嘛，梗係講事業噶嘛。唔係通常都係講頭髮。我都會係都會。 First impression 冇理由都會事業未到，或者行緊埋嚟已經係睇緊個肚腩同頭髮嗱，先又同呢個都呢個第一樣啦，第二樣嘢亦都係睇你嗰個 status 咯，即係譬如你話哇我撈得好掂嘅，咁我梗係出嚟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成日都唔吹咯，又好唔掂，所以我度度都唔去。所以咧，如果有啲咩中學同學會就唔好再叫根根出嚟啦，佢推你又唔我係，俾唔起飯錢，係啦因為你放過有冇咁凄涼啊？食啲咩飯咁巴閉啊？俾唔起啊！麥當勞之類嘅一餐飯咋，俾唔起真係啊！唔係係，同埋佢哋唔想走出嚟，好似即係嗱，如果你撈得好掂嘅，咁你梗係想出嚟就係哇，仲唔困下咩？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你唔係想像之中咁好嘅，咁啊自然就會。唔係啊，簡單嚟講，唔會想出嚟比嘅喎，做咩俾比嘅？大佬如果嗰個出嚟傾偈人啫嘛唔係嗱，如果嗰個人好勁嘅，佢梗係想走出嚟 show off 下啦，即係好似啲女仔咁啫嘛。如果我 keep 得好靚，keep 得好好嘅，我有睇只見過有係多一群可以俾你 show off 嘅人。即係我有見過有啲咧，即係明明咧佢係即係佢 keep 得好好嘅，以佢已經即係仲年紀大過我㗎啦嚇。但係當然啦，年紀大過我喎，佢去到嗰啲咩中學同學會嗰啲，佢又即係又有醫美，又有執咗，又所有嘢，總之係靚啦嚇。總之成件事係標青，標青佢仲唔去啊？佢第一時間去啦！呢喂，啲搞得咁辛苦都係為咗呢啲場合。唔係啊，邊個搞都好啦，佢又唔可以話想自己搞嘅。但係既然有人搞啦，佢仲唔九秒九去啊？呢啲咁樣係咪先？成個目的都係為呢場合喂，梗係啦！啲賺翻晒啲洗咗嘅嘢。哎呀，我咪就係嗰屆嘅咯，咁樣。冇錯係啦，咦？點解你個樣仲好後生過我個女嘅？咁哎呀，冇辦法啦，我而家要湊孫啊，嗰啲咁樣咧，你明白嗎？咁嗰啲。就梗係咁樣啦，即係其實調翻轉頭都係㗎，即係嗰啲男女朋友都係㗎，即係嗰陣時以前可能10零20歲同你拍拖，哇咁啊梗係青春無敵啊，梗係個個都咪好靚仔啦，係咪？咁呢啲情況，而家頭髮又冇，肚腩又大，仲有排煙屎牙添，真係諗起都驚。係講緊我哋呢啲年紀嘅前度啫。我諗佢訪問嗰啲未去到呢啲年紀。佢冇講，你睇下嗰時笑得咁開心，踢咗個重點出嚟，可能嗰啲都係講啲20零歲。佢冇講。嗱，你又咁樣講，你嗱件事又咁睇嘅。若然20零歲，咁佢可能經驗唔係咁多咧。係。好似我哋呢啲咁嘅一把年紀嘅。自然都有啲經歷㗎嘛，啱啊！咁我都成日都講㗎，我後生嘅時候，基本上我拍拖拍幾個月就已經有換㗎啦。我而家都或者俾人哋飛㗎啦，已經覺得係。你而家都係繼續係咁樣係咪？即係幾個月就俾人飛係咪啊？活動嘅，係我啲冇快嘢冇食，但係有個老人中心嗰啲活動嘅百鬼夜行嘅。哦，OK。嗰啲20歲女仔同我傾咗一晚，傾完偈，佢估我30幾歲。你唔好開心啊！心裏暗爽，眼水都飆埋出嚟。真係，我覺得你心裏暗爽。唔係，我想話個場地真係咁黑咩？我明明日頭嚟嘅，你睇清楚先。唔使講，我淨係想聽一句真話。當佢咁樣講嘅時候，你心裏係咪好暗爽？暗咩爽？淨係好爽嘅。但係嗰個女仔係咪盲？唔係，我即係問呢個問題。即係話你係咪出嚟？大近視。我就你係咪出嚟社會做嘢冇耐？我係咁問佢。佢話唔係，咁我多謝你。我全日嘅感佢。嗱，又咁樣講根根。俾你講完，即刻興奮翻個人又。你又真係咁，我又好老實講，你以咁嘅年紀咧，其實你真係 keep 得唔錯㗎啦。係，我同你都係話啦，大家都 keep 得唔錯嘅。咁所以咧
人哋有咁嘅諗法都 OK 嘅。係雖然我會覺得佢係因為社會經驗不足，不過唔緊要啊，或者可能太好經驗，所以識得咁樣賺。淨係佢個人比較係啊真係好心地好善良，計算人哋可能心地知道好咁答完之後就會有嘢做。人哋可能真係心地好善良，你更加你又唔好咁樣講，真係同君一咁都係彈一線。所以我係心地好好啊。咪就係咯，嗱係呢一個報道咁講嘅，係佢話14% 嘅男性同埋6% 嘅女性認為分咗手之後咧係可以做朋友嘅，17% 女性同埋11% 男性其實唔錯就會揀擇。你都笑，跟住我頂唔住。點啊？個冇 percentage？所謂啊，佢話點就點啊。男性會揀老死不相往來，係或者因為女人天生感性，對感情更加敏感，不限於愛情。就算分咗手之後，亦都好難接受喺佢心裏面自己由第一位滑落，睇到其他女人比自己。或者對佢其他女人比自己更好，嗰種酸粒粒、酸粒粒真係糖嚟嘅。喂，大佬你消化先講嘅，你唔好照讀一讀啲又唔讀啲，一時又咁你讀啦，一時又白話文咁樣一時笨你讀啦，嗰種酸溜溜係點樣都揮之不去，除非兩個人一齊。係冇真正深愛過。係嗱咁又真嘅，有時你如果見到個 X 男朋友拖住嘅，唔知係太太又好或者女朋友都好啦，喂索過自己咁多嘅，點樣都會有啲酸粒粒咁。有次次都唔同音喎，點都有啲 sour grapes 嘅，得唔得？有啲葡萄。係啦，你覺得係咪啊？調翻轉頭都係啊！如果你見到嗱，咁呢個真係好。若然你見到你個 X 喺街遠遠見到，哇，拖住個男人，嗰個男人又喂幾有型喎！最緊要就係，咦佢坐嗰架車好名貴下喎。呢個咧講嚟講去咧，成日講下後邊啲咁嘅身家啊、財產嗰啲。男人係咁㗎。佢成日講嘅最緊要咧，都係後邊嗰 part 嚟嘅。喂，男人梗係咁睇呢啲嘢㗎啦，女人咧梗係睇下嗰個，即係嗰個以前嘅男朋友拖住嗰個係咪靚過自所以己㗎啦？呢個真係講個心態。咁你心態咩？心地問題。你知我成日都係宣揚愛與善，我成日都係祝人哋幸福。我又唔係，我唔係咩？你覺得？所以咧，我見到呢啲情況，但係我個人比較真啊，唔好似你咁虛偽啊！我講唔實，你係邊係人真嘅？當然亦都係包含在內，係。我真係會見到，如果見到佢開心幸福就夠啦。我覺得幾好啊！你真係戥佢幸福係真係會開心嘅。我真係冇理由會想去黑心嘅，即係嗰個除非殺父仇人。咁又啱嘅。咁我所以見到佢，喂揾到個好嘅，又對佢好嘅，咪好咯。係。就完啦，但係都係未去到咁假嘅，即係哇咁真係實在太好啦咁樣，你真係幸福嘅，真係話唔係咁。純粹喂見到 OK 啊，佢而家覺得開心快樂咪好咯。我唔會想嗰個人差噶嘛。雖然有啲人出到嚟不幸係差，可能係因為經濟狀態差咗，可能健康狀態差咗，可能係嗱最容易發生係咩咧？特別係女士近年小咪多啲情緒嘅問題。跟住變咗去睇醫生食藥，跟住咪狀態咪會差咯。咁你見到呢場合，其實我唔會開心嘅。咁又啱嘅。咁我所以梗係見到佢係好都戥佢開心嘅。係啊，再乞人憎啲嘅，你見到佢身邊嗰個原來好有影響力、好有勢力嘅，喂，不如睇下有冇嘢幫到自己。咁柴仔。係咪幾好？喂，仲好係咪？佢又開心，我又開心。假設啫呢個，係咪？唔係多咗事。因為用呢個心態唔係會更加好咩？都啱嘅，係嘛？當然啦，嗰啲我哋屬於個1%嘅，係養柴嘅話。嗱，你咁樣講都係嘅。咁有時如果我就算見到即係個 X 男朋友個太太，例如以前啲男朋友咯，咁我即係佢幸福快樂，我都戥佢開心嘅，係啦。咁我有啲人有妒忌心，我明嘅，我覺得真係唔應該妒忌嘅。係啊，要嘅就不如自己揾個好啲嘅。唔係，但係點樣都會望一望，睇下即係佢而家嗰個好奇心係有，唔係即係同自己比一比啫。我都係覺得我自己好奇心打定，唔係喎，你應該調翻轉講喎。可能嗰個差啲，你可能會調轉諗喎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學你話齋，揀個咁差，結果點解揀個咁㗎？
開始懷疑。我又冇咁樣諗，大佬嚇我有咩問題啊？點解結果佢有咩好啊？即係會反為會咁喎，唔係咩？雖然最後會勉勉強強都祝佢幸福。嗱，咁啊調翻轉頭啦，開始變勉勉強強祝佢幸福。唔係你呢個你呢個感覺，我會覺得就係話，因為當其時係俾人飛嘅，咁所以你會覺得，你飛我，但係你揾件仲醜過我嘅，你冇搞錯啊！係啊，但係如果調翻轉頭，係你飛佢嘅，咁你當然係希望佢幸福快樂啦，係咪？咁你唔啱佢啫，唔代表。所以好睇件事係點樣。係啦，我覺得係咁樣喎，係啦，即係如果。啱喎，如果調翻轉頭係真係喎，即係睇邊個飛邊個咯。咁同埋就算嗱，我有一樣嘢我係好唔中意嘅，就算我即係而家有時譬如有啲女朋友咧，佢唔好中意咧講翻以前嘅前度嘅唔好喎，我會覺得唔應該咯，因為我覺得你曾經開心過。個前度同你有啲乜嘢嘅選擇性失憶啫嘛，其實我成日都嗌啲人哋記得開心嘢，冇理由記唔開心嘢。我真係不過呢個係人嘅習慣，即係等於點解啲人放大晒每個地方發生咩事，譬如即係嗰個國家最衰咩，呢個國家最衰咩嗰啲乜嘢一樣。喂，佢哋發生咗好多好事，你唔會記得㗎。但係呢個係心理學嚟嘅，因為人係特別係記晒啲唔好嘅嘢就會好記憶點好深。開心嘅嘢咧有少少係有啲老諷㗎。係咁咩？同埋你成日幾開心嘢。你講咁，所以我哋好叻，所以我哋好開心。我哋好開心。所以呢個先係個好嘅方法。同埋咧，你頭先講嘅問題咧係，你問我唔係淨係依個唔好，而係我覺得咧，從來都係大家都經歷過呢啲嘢，就係拍拖嗰陣時，反正冇乜特別，不如唔好講以前嘅嘢啦。你話而家嗰個男朋友，任何都係啊，都啱。其實呢個最大嘅陷阱係俾大家嘅，係一個炸彈。係啊！到底為乜啫？何必咧？係啊，即係咧，即係嗰啲現任咧，好中意問，咁你以前個女朋友咧？你以前個男朋友咧？咁係啊，寧願講下而家啲人嘅是非算數啦，講下廢話啦，都係嘅，真係唔會有一個好結果。或者聽下我哋講廢話啦，係啊，冇一個好結果。不如唔好提以前啦，係嘛？既往不咎啦，唔好煩啦。都係人都有過去㗎啦，冇過去嗰個你仲驚，話俾你又唔信係咪？係。到有嗰陣時講真又唔係好嘢，講好嘢又死，講衰嘢又死。唔係啊，同埋個對方話唔介意唔介意，其實佢就最介意。從來唔介意啊！你講啊。係啊，唔怕嘅，你講啊，我唔會嬲嘅。係啊，我唔會嬲嘅。唔會嬲，傻豬嚟㗎，點會嬲啫？咁啊你㗎啦，因為已經後邊已經撳咗錄緊音啦，後邊喺度，你講啦。係咁樣。跟啊！你嗰陣時講啊，你話你啊嗰個女朋友啊點咁又倒翻晒出嚟。講乜嘢都衰嘅，即係你講好嘢，咁啊即係我唔夠佢好啦，係咪？係。講衰嘢就話點解咁衰，你都會同佢喺埋一齊嘅？有冇搞錯啊？我哋你個 PK。我哋講翻件事，就係話如果你即係我就快又踢鏡頭啦。根據個報道講咧，就係話如果你見到即係話你唔想見到個前任或者避開個前度嘅話，原因係因為你愛得太深，唔想觸碰，會唔會有咁嘅機會咧？即係有啲人咧，即係當其時我真係愛佢愛到要生要死。一鬼神，驚天地一鬼神，係啊！唔好亂咁噏，係啦，亂咁炮樹吧，唔係就係你就真係轟啊你啊，係啦。但係會唔會係因為愛得太深，所以就總有呢啲可能性嘅？喂，其實佢啲可能性都好廢話，咩可能性都有㗎啦，即係攞啲嚟放大嚟講嘅嘢喎。恨得太深唔得嘅。本身兩個無疾而終都得㗎嘛，淡咗又得嘅。恨得係啊，所有恨都係因為愛而起㗎嘛，係啊。有啲男愛心中激盪，這口精撇我如想，係啦。啲人熄機㗎啦，再聽知唔知？係啦，另外有一啲，我呢啲我成日都聽啲男人講嘅，佢話因為緣分已盡，就唔想再多糾纏。哦，嗰啲通常都係佛家嘅思想，係唔係咧？
有句話叫做有緣無分，係相愛相遇相愛很相遇，相遇相愛嘅時發音候，準知咁衰，我有做 VO 㗎，你唔好咁樣睇笑我。咁樣變相點啊？而家係咪想查？廣播係嘛？你唔計意思。你咪個心態成日都諗埋啲污糟嘢，一嘢你就諗緊啲相遇。不如你個稍微讀得好啲嘢得嘅。我讀得非常之好，你可唔可以將你嘅思想唔好咁污頭先糟？嗰個酸咩話？酸粒粒，酸味味，係啦。跟住就係相遇相愛嘅時候有幾咁轟烈，緣盡嘅時候就有幾咁無奈同埋惆悵。大家分手嘅時候，呢啲廣告稿嚟嘅，其實彼此都好清楚緣分已盡，唔可以繼續走落去㗎啦，根根。咁就讓呢個愛意隨風而逝，係啦。某日喺街上撞到，係之前啊 B 哥，而家真老德咯開始。唔係啊，呢個都係余真㗎，同埋啊唔係 B 哥啊，余真同埋阿鄭丹瑞啊，係啊嗰個濕滑嘅司唔係個濕滑嘅司機，係咪濕滑嘅濕滑司機你都唔知道咩？佢成日都講，你聽翻個直播，係啊，我哋係啦。當我哋遇上，可能有緣，我哋只係打聲招呼，都唔知講啲咩好啦。嗰啲咁上下嘅嘢啦，唔好再唱啦！而家啲人就會再閂機唔聽，你明白嘛？係啦，炮鬼咗你係咁咯。咁所以有嘅，有啲人係會開始攞嚟講，梗係有啦，想乜你講？咁你講啊，咩都攞嚟講，啲嘢梗係攞嚟講㗎啦，唔攞嚟食嘅咩？寫呢篇嘢，又出呢啲咁嘅嘢，咁啊，梗係咁㗎啦。無端端諗翻啲可能性出嚟。咁啊，梗係有幾多個 percent 嘅人係會有呢啲咁樣嘅。愛就恨㗎啦，大佬啊，真係。分得手唔一定係愛同埋恨嘅。下一個 point 就係麻木咗。有一啲又未必係，有一啲係覺得相處唔到咯。即係你知道佢個人，你了解佢更。直接頂你唔順咯。可以咁講㗎，因為你了解佢太深啦，你會覺得即係餘下嘅日子真係冇想住埋一齊嘅，唔係好想再同佢一齊啊！唔係一齊到住埋一齊之後先出事嗰啲一樣。係啊，呢個係衍生第所以我二個問題，就係同居嘅問題。我通常問：喂，恭喜晒結婚啊！你哋係一齊住未啊？佢話未啊，咦？你會唔會住一陣先考慮結婚？我覺得我同意佢，我真係好同意佢。我覺得真係好多咧，小則咧，淨係刷牙呢一樣嘢啊，去洗手間啊，唔係就係去洗手間呢啲咁樣咧，大家已經好唔即係好乜而洗手間嘅習慣，我係放得好大，我覺得。都係嘅，實在係。但有啲人就話：喂，其實咧，你去一次旅行咪知咯，咁樣。唔可以盡信嘅，係啊，有時去旅行都扮下嘢，我覺得。尤其是咧，不特止啦，同埋咧。你住屋企唔會日日喺屋企玩㗎嘛，大佬。呢個都唔係最重點，你啊笑到咳添啊 Cathy。呢個都唔係最重點，最重點就係有好多時咧，即係大家仲係好 sweet 啊，好多嘢都仲相就下。嗰啲係 honeymoon 嚟啫嘛。係啦，但係到大家住埋有一段時間啦，可能1個月2個月咁樣，有啲嘢唔呃得啊，即係忍唔到咁耐。例如譬如突然間放咗個屁，停咗屁都生氣㗎嘛，大家嗰啲。好討厭嘅嘢，點解去旅行嗰陣時都仲可以忍住，到住埋一齊就忍唔住？你會靜靜雞碌咗去廁所先放我嚟揭開張被，而家就唔係起身拗住個攞一就滑，跟住就行咗去。好有畫面，唔能夠同你一齊。再熟啲，淨坐喺塊面嗰度放一個先走。好得人驚，所以唔可以同我一齊啊！你而家知道點解佢仲未結婚，你就知啦。我絕對唔會喺我嘅對方嗰塊面嗰度放屁，OK？嗰個係佢會咁做，特登成個人都褪咗個攞入去個頭嘅高度先放。好懷疑你個女朋友點可以同你相處？即係就我講嘅舉例唔係代表我做嘅嘢，大佬你。我覺得你唔係淨係舉例咯，即係有冇同阿根根相處過女朋友，或者喺 comment 度留一留言啊，話俾我聽。佢有冇喺你塊面嗰度放屁啊？我好想問下。可能講過有喺我塊面度放屁，我分享翻出嚟。有冇啫？係可能有。開名一並，開名一並。咁就真係笨嘅，所以繼續啦。跟住佢話，或者好珍惜眼前人。呢一種女人咧，大概讓現任嘅男友阿 VO 女神
由頭你講。呢一種女人大概係會令到而家嘅男朋友最放心，因為佢已經係完完全全將從前嘅一段感情抽離咗，忘記咗佢嘅前男友，全心全意咁捉緊而家男友嘅心。即係呢篇嘢又係寫俾女人睇嘅。唔係啊，同埋我又覺得呢啲嘢有啲假假地啊！就算佢咁樣同你講啊，係咪？你都唔會信，越講越覺得你假。係咧。你細塵劈完，你偏冇氣啦。我冇。係啊。我發誓咁樣。又係夠我膽對住就衰。唔係對住燈火發誓，對住呢個鏡頭發誓。冇錯。同埋反正出去坦白講，有幾多時真係會天打雷劈啊！梗係出去照講，唔緊要。唔知係啦。當嗰剎那有需要嘅時候，乜都會講。或者咩發誓要3隻手指，我就2隻手指。係啊我發誓。或者咁樣，我發誓。我 7加埋3隻。咁樣係啦，所以都我覺得如果嗰個對方咁樣講，我更加唔可信，係咪咁講？但係你要佢咁講，都覺得有啲問題嘅是但。唔係咁又咁樣講，咁又咁講，每對 couple 都唔同嘅，人哋嘅相處方式啫，係咪？俾我就直情好似正常咁啊，擺本聖經落去擺喺手度做宣誓，跟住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突然間咧，我借咗本聖經俾人睇，冇聖經喺手啊，得唔得啊？咁可唔可以宣誓？可唔可以遲啲先宣啊？俾翻張卡佢讀，或者遲啲先宣誓。我不嬲都唔係好信呢一啲。法庭咁樣做法咯，真啲。咁係因為上法庭啊嘛，我而家又唔係上法庭，法官大人係咪？呢個民事法庭嚟嘅，我哋仲唔係家事法庭。人哋又冇同你講緊啲法庭嘢，我哋講翻呢一個先啦。跟住佢就話。寬容為上，絕大多數嘅女人都非常介意男朋友嘅前度，呢個係真嘅。基於數據分析，唔使分析啦，我覺得係真嘅，唔需要㗎，唔需要。嗱，又啊，我又可以投訴呢啲啊。你冇出去聽我講咩？咩數據分析出嚟？你冇聽我講，你聽我講埋。我聽咗數咪冇聽你講咯，所以我咪繼續講。咁我可唔可以繼續？冇聽，冇理呢樣嘢先，唔好講數唔數據分析。我覺得使唔使數據我都可以分析到。男人對待前女友嗰啲態度曖昧不明，呢一種擔心係可以理解嘅。聰明嘅女人要點樣對付呢一啲幽靈一樣嘅前度呢？呢個係喎，我有個 case 分享。咁快諗對付添。係，我有個 case 分享，呢個呢就係我嘅朋友嚟嘅。咁咧，佢以前有個前度女朋友嘅。咁喺加拿大啦，咁佢就話咧嗰陣時，佢而家嘅女朋友咧就成日投訴，咁就話咧佢點解前度成日都揾佢，尤其是咁佢個男朋友就話唔係啊，嗰個女仔咧一個人住好凄涼㗎，佢咧落雪咧又冇人同佢鏟雪啊，即係電腦壞咗又冇人幫佢手啊，咁我就幫下佢手咁樣。咁不如去度住咯。咁令到係啦，咁咧佢咧就令到嗰個女朋友好嬲。我覺得喂好正常係咪先啊？咁我又調翻轉頭問你啦，如果你係嗰個男人嘅話，即係你個前度，你係覺得佢即係已經分咗手㗎啦嚇，但係個前度下下有咩事就 call 你，係啦，例如爆水喉又 call 你。個屎坑塞咗又 call 你，我其實咁你幫唔幫手？開頭你已經有女朋友㗎啦，開頭一兩次，你冇女朋友就幫手啦，梗係。開頭一兩次都會幫手嘅，即係就算有女朋友都一兩次。係，我當你 emergency 啫，咁救下命啫，我覺得唔係咩問題嘅。成做7級浮屠。冇錯，但係我個浮屠咧。就係得2次左右嘅啫，有 quota 嘅，有 quota。咁但係人哋話：哎呀，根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個屎坑又爆。唔使唔好意思啊，我介紹啲師傅俾你同佢聯絡咯。個屎坑爆我唔識整嘅，係一定係咪都唔係我。上次屎坑爆你可以幫到手，我幫唔到手，我都安慰你，你去隔離公廁屙嘅啫。即係揾啲通渠，我都變咗個通渠俾你嘅，唔係我。咪就係咩幫手，真係1兩次咯。如果呢啲咁嘅嘢。你覺得係有問題嘅，咁你自己都執生啦、醒目啦，
開始避啦，唔聽啦，或者介紹啲人俾佢啦，慢慢拉翻遠啦，大佬。你會唔會我唔會咁樣玩自己。唔係，但係你自己會唔會心軟咧？你知男人啲嘢係好衰噶嘛，好鬼死心軟，衰就衰，餐都衰心軟。咁我都係警告翻嗰啲男士唔好過分心軟，同埋有好多解決嘅方法。我唔相信有咩方法一定要你個親自去解決嘅，除咗有需要嘅揾唔到其他人。即係所以佢現任女朋友唔開心係正常嘅，係咪？係，我覺得係咯。唔係我都話有條底線，一兩次我覺得亦都唔會唔少，係真係救命嘅。唔係啊，同埋有時呢啲嘢咧，最好就唔好俾現任女朋友知道。做咩無端要報咧？係啊，真係係啊，我成日覺得唔會重寬我都覺得㗎。係啊，即係我都係奉獻各位啊，即係我都係覺得。尤其是如果你嘅前度男朋友或者女朋友有啲乜嘢要求，或者有啲咩見面都其實都冇必要話俾人哋。係啊，我有啲朋友講俾我聽話，我唔介意㗎，我講俾我老婆聽，我今日咧見我個前度㗎咁樣。咁你老婆寬宏大量咯，喺你面前。係咪啊？可唔可以咁講喺你面前？但係佢係咪真係咁寬宏大量咧？我自己個人覺得。係咯，你覺得咧？一個 mark 係咯，你覺得我啱唔啱啊？係啊，或者已經吸咗隻豬，係啊，係啦，你唔好有事嚇，我有事嗰陣時，我攞翻呢個 quota 係啊，出嚟用10倍咁用，你自己諗，唔係咯，有10倍。係啊，我成日覺得佢話冇嘢，所以我又覺得喂，又係嗰個成日都嗰句，你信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都係咁樣講啦。佢雖然佢話咩啊，佢關心前度嘅時候，同佢一齊關心，我覺得冇呢樣嘢嘅。佢關心前度關我咩事？做乜我要同佢一齊關心？咁恐怖一齊關心咩？呢啲咩寫法？佢話前女友過得唔好，佢可能表示關心。呢一個時候呢，唔好呷醋，就算真係嬲，都要唔好擺喺心。要知道你喺佢面前表現温柔體貼嘅好機會，亦都係趁機宣示主權嘅好機會。以女人更懂女人為由，喺細節上更加體貼佢。將佢照顧得咁好，佢自然就唔會有機會同佢嘅舊情人復切啦。我覺得成件事更加假喎。你覺得呢？更加出事喎，好做唔做啊？攞嚟做呢啲嘢，又呢個社個友善 Q 人。嗱，又咁樣講喎，我真係又有見過有啲女仔係會咁嘅喎。見過就咩女仔都見過，但係呢個係講係咪個陰人嘅問題啫？嗱咁又咁樣睇，我覺得雖然我都做過，但係真係又唔係下都咁衰嘅啫。呢啲我哋有個 cursor 喺度嘅。俾個 cursor 冇啊！我電腦嘅關你咩事？唔係嗱，又咁樣講，我覺得就啱指住個嘴，就真係我有聽過啲人係會咁樣嘅，佢係唔想激嬲咗對方，咁所以佢又亦都唔能夠離開對方，咁呢個係兩個人嘅相處態度咯。係咯。如果你覺得呢個係冇乜 point 嘢嘅，後面仲有幾多 point 啊？對於我嚟講冇㗎啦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就覺得我唔會咁做咯。咁我就咁講。你咧？如果你係你作為，我根本就唔會俾佢知發生咩事，我亦都唔會無端做呢啲咩宣示主權啲嘢。如果俾佢知道咗咧，知道咗咪直接講咯。咁佢話我唔想咯。唔想咪今次應承咗，咪做咗先，下次唔會咯。咁都係嘅，即係我唔會喺度扮嘢咯，做乜要扮嘢啫？係啊，好難嘅，越冚越大個大話嘅，大佬好辛苦嘅，鬼記得咩？第一啦，第二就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一個人生大道理嚟㗎。我覺得千祈唔好一樣冚一樣冚，卡你根本唔記得講過。係啊，同埋最好就唔好俾對方知，一句講晒。你唔好以為你自己啊，哎呀，我對佢坦白，我其實覺得呢樣嘢係最自私，根本就唔應該俾對方知。冇錯。最好嘅防守就係彼此感情夠穩定啊！我夠知你阿媽係女人啦，呢個最唔好意思，呢一集我哋真係嘥大家好多時間。咩啫？
我已經唔講你嗰單嘢㗎啦，真係。我都係講你朋友嘅朋友嘅啫嘛，真係。你而家所講嘅都係朋友嘅朋友發生嘅啫嘛，唔關你事㗎，係咪？我講都係我啲朋友，我朋友嘅朋友啫嘛，我哋都冇講自己嘢㗎。我哋兩個係神嚟嘅，基本上冇任何嘢發生。係啊，神經過神啊嘛，係啊，睇得出啦。所以你睇下 Kathy 咁開心，唉，所以都係奉勸一句咯，就係話如果咁我絕對唔會咁奉勸人哋喎。你唔好話叫人哋去做修女啊、做神父啊，或者去去佛堂嗰度開始要咩話齋戒沐浴啊，唔好掂異性嘅。我覺得尤其是即係兩個對方相處之道，就係有好多嘢唔需要，有時兩個人相處唔需要咁坦白嘅。你知你以前嘅嘢又冇必要去講俾對方聽嘅，你覺得係咪啊？你覺得唔係咩？你可以答㗎，係咪先？我唔會奉勸咯，係自己決定啦。咁又係嘅，自己平衡下，你又啱。咩叫 white lies 啊？邊啲又可以嚇？呢啲稍為嘅美麗的謊言，或者稍為有啲嘢唔講，就唔使有大話嘅。都係嘅，低調啲，唔提咪冇咯，就係咁簡單一句。又唔好成日撩人啲嘢去講，咁就得㗎。唔係同埋就算你挖出嚟嘅，就算對方撩你去講，你又唔係一定要講個真話嘅，係咪㗎？呢一個係咪就係我哋嘅自己學習下處理啦？呢啲係啦，兩個人相處之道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me，我想講話又唔係 me time 嗰啲叫咩 me secret， 唔知係每人都有自己，有時自己都唔記得嘅。係啦，既然自己都唔記得啦，咁係無謂講咯，係咪講第二啲嘢咯？好似係咁講下我哋下一集講咩話題咪好咯？係啦，係咯，下次諗。係啦，咁啊嗱，如果各位想你又有啲話題想我哋又討論下，節目名嚟添，你又有你想做的事咁樣，你又有咩？即係如果各位聽眾觀眾，你又有一啲話題想我哋去講下、討論下、笑下嘅話，不妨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即係笑個觀眾咩啊？佢有啲話題想我哋講下啫嘛。係啊，根想笑觀眾㗎，我唔會笑觀眾㗎。放心啊，你可以繼續 like 同埋 follow 我㗎。我想大家一齊開心。佢開心嘅唔代表人哋一齊開心。你唔好將你自己嘅開心建立喺人哋嘅唔開心身上啊！話俾你聽啊，真係開心。總之就係如果你哋想再聽翻嘅話呢，就可以喺我哋嘅正做文化嘅 YouTube channel， 當然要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如果你哋有啲其他嘅話題又想傾下，又或者可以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聽。我哋頭先留啦。即刻留係嘛？阿根講啲嘢好廢啊，你都可以留言㗎。係啊，我唔中意聽到女 boss 把聲，你都可以留言㗎。係啊，我哋好 open 嘅節目其實。咁我唔中意聽到我把聲咁。咁如果你哋唔想完嘅話，咪繼續俾多啲讚我哋咯。第二把聲去做咗。而家嘅聲音係經過處理嘅，我唔係女 boss 個把聲。咁得唔得？可以係。總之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 like， 仲 share 出去啦。撳鐘仔嘅。係啦。咁咪唔知下一集幾錢呢？冇錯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見。OK，拜。